我好中意個課程啊，我覺得咧好得意啊，我可以了解翻好多自己嘅嘢咧。原來自己咧喺嗰個 MBTI 入邊嗰個型格咧，原來係咁樣嘅。我自己睇下睇下啊，係喎，原來又係咁噶喎，好似識自己多啲咯。同埋有啲好實用嘅地方啊，我覺得咧我翻到公司啦，又用Elise 教我哋嗰套 MBTI 咧。就去睇下。最緊要咧就係咧，我翻到公司咧都會同我哋嘅老頂，將我哋個老頂咧睇下佢係咩型，咁咧就盡量有啲位咧我哋避開下，會同佢拆到招咁樣咯。之前都做過好多其他嘅嗰啲 test 㗎啦，但係咧好似做完咧，哦咁啊做完㗎啦，咁做完咁即係點啊？好似心理測驗咁咯，即係做完咁都唔知點用，即係冇乜人同你分析噶嘛。咁但係 Elise 咧嗰個課程咧，佢都好簡單咁同我講咗啊，每個角色咧，每類型人咧係應該大概係點樣，要留意啲乜嘢，要點樣對應嘅分析咯。我覺得好好啊，唔使我自己去估，自己去諗啊，好實用啊，我覺得好開心啊。最緊要係呢樣嘢咧，我識咗之後咧，我喺啲 friend 面前咧，我覺得我好叻啊，我可以教翻佢哋啊。